大白鯊。喺一個朝早，小丑魚喺海裏面游嚟游去，佢本身都游得自由自在，但佢突然間發覺身邊好似有啲嘢游過啊！喂，你哋發唔發覺好似有啲嘢跟住我啊？好得人驚啊！哎呀，我都係快啲走啦！小丑魚游得好快好快，去咗第二個海域。正當佢鬆一口氣嘅時候 ，Hello，唔好意思啊，我係咪嚇親你？你想點啊？我只係想點？我想問下，你可唔可以做我嘅朋友啊？其實一直以來，個個見到我咁大隻，都好驚我，一路都冇人肯做我嘅朋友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好啦，你唔好傷心啦，我做你嘅朋友啦。真係？頭先係我唔啱，我唔應該因為你嘅外表而對你有成見。我哋不如一齊去玩。多謝你。